最近係啊，今期嘅開頭唔係相信，後面有冇啊隨緣。最近我碌視頻嘅時候碌到一款產品冰箱貼，就係電影哪吒1同2入面嗰兩隻都有出場嘅，猥瑣得嚟又幾得意，把聲係麻甩佬嘅結界獸。張文3、2、1，冇連接啊！我都想收你嘅佣金，自己上網搜啦。咁啊，呢一款冰箱貼佢嘅價格咧係由幾蚊到幾廿蚊不等，幾好啊！啊，豐儉由人啦。咁但係你知道啦，同一款產品有唔同嘅價格。聽聞堅嘅咧係金屬材質啦，流嘅係亞克力。咁所以我哋見到個評論區咧討論得異常地激烈啦。有人問問題，討論材質問題係你那個金屬貼系、金屬定系亞克力啊，都已經問得好有哲理㗎啦。個回答係仲犀利。喂，好黑力，好黑力，可以做冰箱貼咁嘅嘢曱甴。有人就討論電影情節，點解我睇電影嗰陣見唔到呢兩隻鐵介獸？跟住佢自問自答。哦，原來我睇嘅係魔仙哪吒2。其實睇錯唔出奇㗎。我有個朋友玩黑神話悟空，玩咗半年先發覺自己玩嘅係黑神話悟能，甚至有人要搞抽象。佢哋話呢兩個冰箱貼可唔可以保我？我冰箱裏邊啲食物俾我食啊！有網友就回覆話可以保身啊，好似陰陽緊人哋咁，但係其實係因為封印獸咧，邊個嚟都可以頂3秒，亦都至多頂3秒。正當大家9唔搭8、熱火朝天評論得好開心嘅時候，突然間條逆天評論就出現啦。買呢咁嘅嘢咩？嘥錢！哇！我睇到呢條評論，我瞬間 feel 到自己乳腺有啲痛。有㗎，係人就有乳腺㗎。即係而家互聯網發展到今時今日，人工智能又有啦，國產3A 加人工智能都有啦。但係佢係依然未解決到嗰一個好緊要嘅問題，就係你生而為人，你係隨時隨地會俾一個3唔識7、遠在天邊嘅一個陌生契弟激親，而你係冇辦法兜巴升死佢。大家都中意睇嘅電影，佢覺得低俗；咩私聊呸！大家都中意睇嘅綜藝，佢覺得無聊；好見怪啊，都不知道哪裡好笑。大家都中意玩嘅遊戲，佢覺得一般。電視做得好啫嘛，如果未必買到咁多份啦。全世界人都飲大咗啊，斷晒片，係得佢一個獨立清醒諗得到呢個問題。喂，若果佢唔係咁講，世人又點知道唯獨佢清醒高人一等呢？但係問題係全世界咁鬼多人，係得佢一個覺得有問題，咁佢自己會唔會有個問題？佢就係嗰個問題咧。不算啦，呢啲藝術嘢好主觀嘅，見仁見智啦，係嘛？有人中意楊過，有人更愛楊紫，你吹得佢脹啊？冇問題噶，OK 噶喎，各花入各眼啫。但係依家人哋都幾中意想買嘅冰箱貼，佢話冇用，話嘥錢，咁咩綁定咗佢銀行卡咩？嗰啲如果俾人扣晒，定係個主播下播立住2把西瓜刀去佢屋企門口敲門，買唔買咧？頭買唔買啊？地路人哋又唔係浪費係嘛？我就要買冰箱貼翻去黐洗衣機，冇啊！人哋就係黐冰箱啊，而又唔係原褲，我黐喺我條 Air Max 嘅腰褲頭帶上面，金屬啊！我有結界獸啊！你除唔到我條褲啊！3秒冇啊，係嘛？咁幾時輪到佢出聲啫？同埋即係我唔知佢覺唔覺佢呢個發言，即係顯得佢個形象好怪。首先就好扮蟹啦，其次就係好孤寒。幾蚊雞嘅冰箱貼佢都唔捨得買，唔係啊嘛？嗱，唔係話何不食肉糜嘅，咁你都有錢攞手機睇直播，你都唔係話好慘啫係嘛？即係就算你唔係有錢充話費夠錢上網，我都可以認為你隔離屋係有裝 WiFi 啊，你黐到。咁既然係有呢個條件，咁係咪你屋企係咪冇雪櫃啊？即係買冰箱貼係唔知貼去邊嘅？咁啊點解會有人中意建立呢一種人設呢？係嘅，你係真係可以見到網上有好多呢啲清醒哥、清醒姐，好似好有道理咁。按佢哋嘅邏輯又真係啱嘅。你冰箱貼係嚴格意義上嚟講，你真係可以冇用嘅喎。你標準再高啲，你其實雪櫃都可以唔使買嘅，係嘛？佢唔係必要㗎。你餐拼好飯，你使乜要雪櫃啫？喺屋企都唔使裝修啦，台凳嗰啲。係啊，同埋而家周街都係天眼啊，邊個人夠膽入屋偷嘢啊？拆咗個門佢，你間屋仲裝個門口嚟做乜嘢啫？冇用，拆佢，嘥錢洗腳唔抹腳。你間屋要裝門口嘅喎，係嘛？即係你會發覺同佢哋講道理係好攰，但係後來你諗深一層係唔需要同佢哋講道理，拉黑佢哋就得㗎啦。然後我睇到一條非常之震撼嘅評論，花這些錢是為了防止我發癲，我一下子有咗畫面，而且呢個畫面係一定要阿小陳嚟做。小陳，今晚留低加班。頂你個肺！我忍得你就真係食得屎啦！喂，冷靜，冷靜。冷你啊！我炒你啊！炒你啦！鬧得好，鬧得好。好哇，好得意啊！加班冇問題啊，冇乜嘢，我返去做嘢先啦。
係嘛？呢啲發癲戲一定係要呢個癲婆做噶嘛。雖然係有啲誇張，但係有道理啊。大家都知道係嘛？好多偉人都同你哋講過，使錢係為咩啊？開心啊，慰勞下自己，係嘛？呢啲祖師爺名言都倒背如流噶啦，即係唔會有人消費係為咗唔開心噶。呢個薯條我食咗一定好唔開心，呢杯可樂我飲咗一定會傷心到流眼淚。呢個漢堡我見佢前面就憎佢後面啦。好，你做初一，我做15，整翻個套餐先。喂，邊個50？唔會噶嘛，你要點單係嘛？個服務員以為你思覺失調啊，大佬，流好龍牙你㗎係嘛？即係祖師爺語錄，你用而家嘅説話嚟講係乜嘢啊？為情緒價值唔埋單。好多朋友仔日日3點幾就咪點奶茶，周不時落班嘅時候都要約人出去食翻餐好嘢。家陣係真係為咗食咩？啊，係為咗食，但係更加多嘅嗰陣係為咗唔好自己上班上下發癲啊！小生，翻去放學。頂你個肺！我忍得你真係食得屎啦！唔好啊！今晚我哋仲要去食牛肉火鍋㗎。好，我忍你。養寵物都係同樣道理㗎，你養寵物都好冇用㗎，講真。有冇見過人養柯基係為咗守屋企？你有賊入屋，你見到個屎忽，你都想捽2個鐘再偷嘢啦。你小區有冇業主係吊住隻柯基喺門口度瞓㗎？貓又係，我哋辦公室1/3嘅人養貓，仲有一隻養狗嘅，狗明星嚟嘅，成日翻嚟我哋度做戲，俾2粒狗糧佢當找數。我哋公司都養寵物㗎，我哋前台就有魚缸添啦，係啊，防盜㗎我哋。喂，係全中國養寵物嘅人都會聽過一句説話：養寵物有乜用咧？嘥錢。你自己都未養掂啊！係，確實阿琪都俾佢阿媽咁樣講過，30幾歲仔自己未養掂自己，唔養咁多隻貓添，就幫佢哋執正個形象，你執下自己嗰個先啦。我覺得霞姐講得啱，阿琪係要反省下。喂，你諗下喎，霞姐係阿琪老母喎，你係邊個啊？人哋養寵物嘥錢，關你乜嘅事啊？你期待緊啲咩喺度？霞姐話阿琪養少2隻貓，佢份家用可能厚啲啊。咁你又話人哋養寵物嘥錢，首先唔係嘥你嘅錢啦。咁除咗呢個原因之外，你仲期待啲咩？咁佢哋點先可以唔嘥你錢啊？呢啲寵物，哇！你隻狗每日喺屋企度幫手抹台抹凳啊，嗱嗰啲紅木窿咧，佢就攞碌未去料啊，煲埋湯等你翻嚟一笨。嗱，跟手你屋企隻貓咧，你去翻工，佢就跟住你出門口去附近啲貓卡啊、狗卡啊嗰度啊賺錢養你。咁嗰啲金魚咁啊，自己準備一個嗰啲農夫山泉啊、怡寶啊，跳入個樽度，跟住碌去附近嗰啲足療店嗰度上班啦。哇！你哋期待咁高，唔怪得你哋成日會講養乜鬼寵物啊？生仔好過啦，生仔可以做家務啊嘛，生仔又可以出去賺錢喎，生仔好啊！養過寵物嘅都知道，除咗極少品種當中嘅極少數可以幫你啱下拖鞋，或者攞下快遞，再勁啲嘅去超市買餸嗰隻，你係養唔到㗎。之外，其他可以講99%。都係食完又屙，咪你好心睇下佢哋啦，個頭就咁細個頭，頭裏邊仲要係小部分係腦嚟嘅，咁個腦就啲咁多啦，咁你想佢叻得點啦？你想點？佢哋對人類嚟講係弱智㗎啦，已經係，你哋仲對佢哋咁大期待嘅？因為其實好多人養寵物就係為咗每日加班加到11、2點，筋疲力盡、心力交瘁、生無可戀嘅時候，翻到屋企打開個門口有隻活物喺屋企，哪怕佢瞓着覺唔理你都好。喺屋企見到呢一幕，你唔溫暖咩？但當然可能有時候係呢一幕。唉，點解你會生得？不過冇所謂，為咗你，老豆再攰都會捱落去。哇！你又喺個廳度屙屎？同埋錢呢啲嘢其實好玄學㗎，就係你強行慳落嚟嘅錢咧，會喺第啲地方使翻出去。窮守恒定律。前段時間我喺網上見過好多案例。2025年1月25號喺廣東陽江，一名女子話自己過年嘅時候好想食車厘子，但係由於太貴啦，要成2嚿水一箱，所以唔捨得。咁第二日由於自己揸車違停，食咗2嚿水嘅牛肉乾。無獨有偶，廣東佛山一名男子一直都想擁有一隻 Apple Watch， 但係去咗好幾次嘅蘋果專賣店都係唔捨得落手。咁結果喺2025年2月4號當日，嗰名男子約咗自己3個好朋友出嚟打麻雀，咁最終為3位好朋友都送咗隻 Apple Watch， 真大方。獨有三，最近我司嘅編劇阿康因為睇啱咗一個球袋而陷入深深嘅內耗當中。阿康出晒名，中意打羽毛波噶啦，打到筋腱撕裂，翻少幾日工，梗係中意啦。
而其實個球袋又唔係話貴，僅售188蚊。咁但阿康諗深一層，佢認為自己本身已經有2個袋啦。如果而家再買一個球袋，就會變成1個男人3個袋，點諗都有啲怪。但阿康始終係好中意呢個袋，於是佢一路諗下諗，諗下諗，諗下諗，終於佢失眠。今日上班遲到，痛失200蚊全勤，實在多謝惠顧。後生仔有心，下個月再接再厲，有你喺公司，我哋好快可以上市。阿康呢個案例話俾我哋聽，佢唔單止買唔到自己中意嘅球袋，仲蝕咗個球袋錢加杯奶茶錢，仲要瞓唔好添。果然係一石三鳥，大家一定要引以為戒。正所謂千金難買我歡喜，各位朋友珍惜你哋嘅不良嗜好，合法嗰啲，因為好有可能呢一啲不良嗜好就係你至今都未發癲嘅原因。我知溝槽嘅消費主義背後有好多溝槽嘅消費陷阱，所以我要開始疊甲啦。本人以及本節目組全體同仁提倡嘅係合理消費，唔係過度消費。譬如你作為一位仲未有收入、只有生活費嘅大學生，食少幾餐宵夜，慳慳埋埋買咗個300幾蚊嘅 MG， 我會覺得你好理智。但係如果你作為一個月入3000蚊嘅打工仔，冇額外生活費，用乜病乜病買咗個2000蚊嘅 MB 病，我都會覺得你有少少低 B， 轉工至買啦。而家你冇，但係將來再買都仲得噶嘛，復數。你不要說，佢咪有呢個，即係佢參加演員的拯救位嗰個嚟。